入人性化嘅設計，眼見嘅掣就係要做嘅動作。嚟到今日啦咁啊就係星期三啊，我見到 Alan 喺度啦中環財經連線啊，早晨 Alan，早晨巧遇，急不及待咧要請教 Alan 咧有關於個市到底係咪真彈堅彈幾多啦？一陣咧就千祈唔好行開，因為 Alan 都會逐樣講下大市啦，同埋咧啲業績嘅，因為咧就琴晚隔夜出咗好多嘅業績啦。咁我不如先講下大市先啦，好唔好 Alan？嗱咁啊個港股咧今朝早咧就急高開成400幾點，不過可惜咧而家個升幅咧就縮咗一半啊，而家升200幾點嘅啫。咁其實點解今朝早會升咁多咧？其實都係因為咧都係中美因為咧琴晚咧原來美國係宣布咧推遲針對部分中國消費產品加徵關稅，咁只係推遲啫同埋咧邊一啲部分咧其實我都冇乜太大嘅消息嘅咁啊嗱，另外咧大家都係憧憬緊啦，兩國咧會即將喺2個禮拜之內咧重啟個貿易談判，咁所以咧就之前咧大家餓咗啲好消息太耐啦咁於是琴晚嘅美股咧就急升啦，升成300幾點啦。第二就係嗰啲金咧就回軟翻啦，而即係反映翻市場個避險情緒嘅降溫啦，咁啊同埋呢個油價咧就係大幅急升嘅。好啦，咁啊而家我哋係咪話就係即時可以扭轉翻之前嘅弱勢先？哇，好啊！我哋即刻研究下個圖表先啊，因為琴日都幾突然地出現咗個好消息啦。係，即係琴晚9點幾之後，美股一開市係啦，一開市就好似本身恆指仲跌緊150幾點嘅，跟住尋日我就一路睇緊，因為其實咧如果大家睇翻恆指嘅日線圖啦，咁去到尋日呢一個水平咧，本身咧自己個預算啦，就恆指其實就日線圖等等啦，我開翻先。嗱，恆指嘅日線圖去到尋日咧，嗱我哋乜都唔好睇住，淨係睇個 RSI 先，就已經去到18.213啦。咁其實就一個好低嘅水平㗎啦，相對地都即係如果大家睇翻恆指，其實佢最低都係可能去到15度嘅啫。咁而家去18點幾叫做真係比較低嘅水平啦。但係咧我自己上個禮拜咧都有喺其他地方度講過一下自己嘅睇法，就係我覺得係要等多一次叫第二次衝擊嘅。咁第二次衝擊嘅意思就即係咧，嗱我當如果衝落去冇錯啦，因為如果8月6號係第一次衝擊啦，咁其實如果真係值得入市嘅位置咧，係喺穿埋8月6號個底，做多一次好恐慌嘅拋售，而令到個 RSI 咧係再跌得低過可能18咧，咁我就覺得係一個比較值得入市嘅水平嚟嘅。咁所以尋日咧我自己咧都仲係一路芒緊個市，因為我就覺得尋日係一個幾好嘅時機去再做多一次向下衝嘅動作嘅。咁但係我尋日一路望住咧，就夜期跌緊100幾點嘅時候咧，就覺得點解唔跌落去咧？咁其實呢一個就翻去我哋真係操盤嘅諗法啦，就係我有個計劃。我個計劃就係佢會再跌多一次我就入市，咁但係佢唔做嘅時候就即係一定有啲力量啦。咁我唔想講到咁遠就大戶或者咩嘢啦，就總之買方就一定有啲力量係做緊嘢，係令到個市跌唔穿嘅。因為其實尋晚大家睇翻小時圖咧，佢係已經跌穿咗8月6號個底少少㗎啦，已經去到夜期嘅 moment。咁但係你正常嚟講，你啱啱突破，你冇理由唔乘住個勢即刻就沽落去啊嘛。特別係你咁大沽額嘅時候，咁其實尋日就冇啦。咁所以我就一路已經覺得有少少唔妥。咁你睇住佢升到上50幾點嘅時候，我就覺得係可以短 call 一下嘅，本身就如咁就好彩地咧，就一路衝，唔知點解夜期又衝到25,900。咁其實一個幾過分嘅水平嚟嘅。咁但係你見到小時圖咧，其實佢都做咗支十字星，而啱啱25,900呢啲水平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平台嚟嘅。咁自己個睇法就覺得咧，佢呢一下咧係有少少借一個推遲嘅消息，當係好消息咁炒，就令到件事炒咗上去25,900去夾淡倉嘅啫。但係我自己個心態咧，就係我覺得都仲係要發生所謂嘅第二次衝擊，就即係你要跌穿翻至少8月6號。朝頭早最低嘅水平，即係25,200期指，咦應該再低啲，等等啊，係啦，25,210幾嘅點，或者跌穿翻尋晚個低位25,123點嘅，咁先至係一個真正值得去大手入市嘅時機。而家呢個 moment 嘅反彈咧，我自己就唔會太重錘再搏住啦，因為尋晚其實已經叫做夾完一下淡倉啦。但係咧，點解唔係8月6號叫第一次，然之後前晚叫第二次？因為前晚嗰次嘅第二次咧就未正式跌穿8月6號個低位。
哦，係啦，因為佢如果跌穿咗嘅話咧，其實理論上咧就唔應該淨係100點咁少嘅。即係如果我當啦，即係睇翻遠少少啦，我當睇日線圖啦，跟住咧我攞翻一個參考嚟睇啦，就例如攞翻15年嗰隻參考嚟睇啦。嗱，第一次衝擊咧就係15年嘅8月24號，咁跟住真正嘅第二次衝擊係幾時咧？係去到9月7號，即係至少跌好明顯地係跌穿咗當日最恐慌嘅低點，而有一段距離嘅。例如佢嗰日9月7號已經係跌到落去20,427點啦，咁佢呢度22,488點啦，唔係21,128點，見得到呢度都差唔多有成500點嘅差距，咁先至叫做正式完成咗個恐慌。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應該仲有一次就係類似咁樣嘅狀況，就係跌穿咗呢一次嘅最低點。咁跟住如果呢個位去搏咧，你就至少可能有2000點嘅水平可以去食到啦。咁相對個值博空間就叫做大好多。但係佢之後都仲有一次㗎喎。係之後都仲有一次。咁但如果我斷次嚟睇啦，即係我覺得如果以 RSI 係10幾呢個水平嘅話，我就會等呢下第二次衝擊。但係如果萬一咧，嗱呢個就純技術啦。係冇錯。咁但如果萬一喂，即係喂聽晚啊、後晚喂，佢哋真係握手簽埋嘢，喂我唔加啦咁樣，咁呢個就可能唔會發生㗎咯。冇錯，所以呢個咧應該都係去翻技術分析嘅諗法，就係呢個係我嘅plan 嚟嘅啫。咁如果真係發生咗嘅話，咁我就完全贏咗呢一個戰役。咁但係我就未贏晒個戰爭，戰爭就即係你當係想長期賺到錢啦。咁我哋就分開一場場戰爭咁去戰役咁去睇啦。咁我今次有呢個 plan，如果佢真係做唔到，咁我就贏到啦。咁如果唔得嘅話，即係發生好似巧如你頭先所講咁嘅嘢，咁就皆大歡喜啦。咁就變相咧，可能要喺追升穿尋晚期指嘅嗰個十字星收市價咧，都要一段距離咧，即係可能25,700、25,800咧，先至可以叫做再追翻 call。其實我都想問咧，點解用期指唔用恆指睇咧？因為咧期指佢本身個開市時段比較長啲啦，咁同埋就係夜晚都會反映到部分人嘅心理狀況嘅，即係特別例如尋晚點解期指會夾到上去25,900咧？係正正就係因為有啲人好恐慌性咁平倉，但其實嗰一下平倉大家就見到係有少少過分反應。如果唔係件事，佢就唔會由25,880幾點碌翻落去25,600幾。其實到大家琴晚嗰個走勢咧，就會見到25,600幾咧係一個正常特朗普講咗嘢之後嘅一個大家公認嘅價錢嚟嘅。但25,900咧就係一個叫做 overshoot 嘅狀況，就即係有少少過度反應嘅狀況。咁所以其實我哋睇埋夜期咧就會多少少嘅因素可以睇到咯。係啊，其實琴晚夜期上到25,900咧，其實今朝早開之後咧，其實個日期都冇上過呢個位，即係所以琴晚係升突咗嘅。係啦。而嗰個正正就係啲人因為手上有淡倉，所以恐慌性地去平倉造成嘅升突咗嗰橛啦。咁你琴日就賺咗嗰忽咯喎，多咗嗰忽少少，係啦。即係夜期其實有呢個好處嘅嚇，即係有陣時激動得滯咧就升突咗。其實今朝早個港股咧開市初段咧，可能都係升突咗嚇，升成400幾點係咪？而家就回復翻即係200零點嘅升幅啦。嗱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好多個焦點嘅。頭先咧就提過咧要睇隻信譽嗰個業績啦。其實嗰個恆指圖你仲冇嘢補充嘅，即係我哋短線係可以搏佢。短線但個目標咧未問你個目標喎。係啦，其實應該咁啦，我自己個諗法，我成套嘅諗法啦，等我再recap 一次咁樣啦。我個諗法就係希望係啦，唔好希望啦，即係都希望嘅，希望佢跌穿翻之前個底25,100幾點，做咗我所謂嘅第二次衝擊，而令到個日線圖個 RSI 可以去翻20樓下，而個 MACD 相對地就可以打平，咁我就會喺嗰個水平去 call 啦。即係我相信今朝可能開始升400幾點，而家碌翻落去200幾點，其實好多人已經唔係好敢再追 call 嘢點樣啦。但如果今日有幸啦跌穿25,000點，或者之後幾日有幸跌穿25,000點咧，咁我就覺得相對地個 call 嘅值博率就高咗好多。咁而另一個策略就係，如果好啦冇發生頭先所講嘅狀況啦，咁我會幾時先追 call 咧？我就至少會升翻穿尋晚夜期25,700
呢個水平先至再追 call，因為尋晚十字星呢一個水位就大概25,600點左右，咁我就俾多100點不煩，我就想確認佢真係升穿咗，而佢小時圖嘅 MACD 呢一個水平咧，都要去翻正數以上，咁我先至會再去追翻個 call。咁所以就兩手準備，一就係如果再懟落去，咁我就可以有揾貨買；如果佢唔懟落去，我真係要追 call 嘅，咁我都係會好短期去追 call。但大家記住，就正如頭先考完問我一樣，15年再有第3次、第4次嘅衝擊喎。咁其實我頭先所講嗰樣嘢就唔係話買完就一勞永逸，而係一個好短線嘅部署，可能就係搏去1-2個禮拜之內會有一個1000點嘅反彈，咁樣去做咯。明白。咁但係你要配合埋咧以上嗰啲即係其他嘅一啲技術走勢，一齊先至會即係生效嘅嚇。比較嚴謹嘅。同埋呢個係講緊期指㗎，25,500係講緊個期指啦。冇錯，期指。咁啊，如果對應翻個恆指啦，嗱，因為呢個期指操盤嘅即係實際嗰個操作係點啦？如果恆指即係我哋呢個就簡單講啦，係嗰個 range 如果對應翻恆指，大概而家佢如果真係萬一係有反彈嘅話，有機會上到咩位咧？如果恆指反彈嘅話咧，我自己覺得佢最比較強大嘅阻力咧，會喺26,500左右嘅，即係所以即係亦都係去翻值博率嘅問題啦。點解我咁想等跌穿25,000樓下先 call？因為我暫時睇到佢最大嘅阻力都係26,500，咁我留多少少。早少少走啦，即係早過人哋少少走26,300。其實如果25,000搏上去都係1,300點左右幅度。咁但係如果我而家去 call，其實都係一個50-50嘅遊戲，就變咗我25,500，我 call 上去可能700點，但我向下有700點。咁其實個值博率就唔係太高啦。就嗱，咁啊仲有個變數咧，就係騰訊啊嚇，因為騰訊咧今日就會公布季績咧。其實大家對佢嘅業績咧已經，我覺得我係即係只係預佢升1成6咧，已經係好低嘅期望。即係我哋幾年唔係好耐之前嘅啫。幾年之前，話佢有一次由4成幾掟到落3成幾嘅增長，大家好似世界末日咁樣啦嚇。咁但係而家我哋都係估佢咧，原來個 non-GAAP 咧個增長咧都係16%嘅啫。咁嗱因為咧個係即係個食雞遊戲啦。咁我今朝都同啲觀眾講啦，我琴晚個仔咧無端端喺度突然間，媽咪我食雞啊咁，咩夜晚9點幾食咩雞啊？原來係打緊呢個咯，我其實唔知道。哇，都幾風魔唔同嘅年齡層嘅階層係啦，細路仔係啊。咁係啦，咁原來食咗雞係叻咗㗎咯喎。係啊，係啦，咁啊跟住嗱，而家就大行咧就睇好呢一個食雞遊戲嘅推動之下咧，係可以推動下半年嘅業務啫喎。咁咧嗱因為上半年咧都係受到個廣告行業啦，同埋個視頻咧，亦都係因為個競爭相當之大，咁所以咧大家對於佢嗰個增長咧就唔係話已經好有憧憬㗎啦。咁如果大家即係都比較一個合理嘅預測嘅話，會唔會真係有機會有個驚喜咧？而嗱，我哋睇個技術上邊咧。即係過去一段時間咧，已經係好明顯騰訊係跑贏個市嘅。有冇啲即係端倪係睇得出大家其實對佢業績其實唔算話太過悲觀咧？就正如考如你所講啦，其實佢哋本身已經叫做強勢過恆指㗎啦。即係如果我哋睇翻技術指標，佢其實 RSI 喺恆指咁樣跌落嚟法都冇跌穿過30㗎。咁其實係一個好強勢嘅信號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騰訊而家係咪一個好值得去買嘅時機咧？我又覺得暫時個底唔叫做打得好靚。即係佢嗰日隨住8月6號，應該8月6號左右，咁佢就伴隨住恒生指數去低開咗啦，咁就做咗一支陽燭，咁大家可以稱呢一個做第一支腳嘅。咁但係呢一隻腳咧，其實通常都係需要有第二隻腳嘅支持，咁先至叫做一隻靚腳嘅。咁可能啲人會覺得尋日係第二隻腳啦，但其實尋日嗰隻腳一嚟成交量唔大，二嚟我就覺得唔夠恐慌，亦都反映唔到嗰個低位有支持，所以我就覺得佢嗰隻腳唔係真係做得咁靚。咁喺咁多即係市場而家咁多比較值博嘅股份嚟講咧，我又唔覺得騰訊係一隻特別叫做值博嘅股份咯。即係以安全性計，咁首先出咗業績就喺技術分析上面嚟講就冇得估啦。因為已經好難去用技術分析去賭呢件事啦。咁如果你話以價值嚟講啦，我而家喺恒生指數裡面其實有好多跌得更殘、更底，甚至乎我講得即係
例如我講得比較冷門少少，我當係 SWIRE 啊19號太古咁樣，其實佢嗰個價值都相對跌得比呢隻殘好多。咁而太古其實你話有冇優質資產都有優質資產嘅。咁所以件事我就覺得我未必會以騰訊作為一個去搏嘅空間咯。咁另一邊廂就係如果恒指跌咗咁多，而騰訊跌得少嘅，咁喺個市要第一波反彈嘅時候，一定係平翻啲淡倉先嘅。咁如果要平淡倉，而騰訊佢本身持有即係啲人持有騰訊嘅淡倉唔係最多嘅時候，你話呢隻會唔會因為受到回補淡倉而去有個反彈咧？咁又唔會喎。咁所以種種因素之下就造就到騰訊其實唔係一隻最值博去彈嘅一隻股份啦。係，好明白啦。咁啊，騰訊咧就暫時現階段唔直播啦。當然要睇下佢嗰個業績係到底點先啦。如果仲估佢1成6，佢1成6都唔到嘅，咁咪死梗啦，係咪？咁所以都要等佢咧就收市之後咧公佈業績啦。好啦，另一隻藍籌就今日嘅焦點啦嚇，就係隻舜宇光學啊，強勁啦嚇，2382。咁佢琴日就公佈咗一個業績，其實你係咪好好咧？我又覺得即係我有少少質疑啦嚇。咁佢6月底止嘅上半年純利咧按年升咗2成1啦，就去到有14億幾嘅，唔派中期息。咁個毛利率咧係18.4%嘅，咁啊就個上半年收入嘅增長咧係3成，因為都係即係嗰啲嘢啦嚇，嗰個業務進一步發展啦嚇，即係咩加快啲咁樣啦。咁嗱嗰個股價咧嗱，今朝早雖然係裂口高開，喂之但係咧呢一粒算唔算係一粒星嚟㗎？係星嚟嘅，係粒星嚟嘅呢一個。但呢粒星咧，又大家唔需要咁緊張，即係就唔使覺得佢有見頂嘅，係啦。因為其實十字星通常啦，即係都要係一個好長線，即係例如我當十字星有2隻嘅，一隻就黃昏之星啦，一隻就係早晨之星啦。咁早晨之星就出現喺一個大趨勢跌到落底嘅時候，跟住第二日再出陽燭，咁就會係一粒早晨之星啦。咁而黃昏之星咧就係出現喺個趨勢嘅頂部啦，咁然之後第二日要出支陰燭咧，先真係一個好明確嘅黃昏之星嚟嘅。咁但係黃昏之星咧有幾個特點嘅，一就係佢要喺一個好大嘅升浪頂度出現咧，先至真係比較有強勁嘅 signal 嘅。第二就係要有好大嘅成交量配合啦。咁暫時睇今日都叫有大嘅成交量嘅。咁但你話係咪一個好大嘅上升趨勢咧？我又覺得暫時都唔算係嘅。咁反而佢似係喺呢個位遇到阻力，但係有足夠嘅買盤喺度支持住佢啫。咁我自己嗰個我技術分析嚟睇佢啦。咁其實你見到佢 RSI 直情係比騰訊仲強嘅，即係喺成個淡市裏面咧，佢唔好話個30都冇點到，佢最低可能已經係40啦 RSI。而如果我哋睇翻佢 MACD 咧，佢 MACD 係直情紅線咧都冇跌穿過0咁滯，就算跌穿就跌穿少少。即係如果我哋回顧翻頭先700咁樣咧，佢都叫做已經跌穿咗0線樓下啦。咁呢個就係代表緊個股價其實已經低於12同埋26天嘅指數移動平均線，咁即係個趨勢叫做向下啦。咁2382就唔係啦，就即係其實佢一路都仲喺12同26天嘅指數移動平均線之下。咁兩隻一比就見到其實舜宇比騰訊咧就更強勢。咁但係即係咁強勢係咪又真係值得去 call 咧？咁我又覺得今日出個十字星唔代表之後會轉跌。嗱，首先十字星嗰個操作方法咧就唔可以話今日出十字，跟住我就賭聽日升定跌嘅。咁因為呢一個就真係好50-50嘅。咁其實係要睇埋聽日佢嗰支陰燭或者陽燭個走勢啦。咁正如好耐之前我上嚟嘅時候有講過3968。喺個高位嗰度出現咗個十字星，其實唔怕嘅，因為短期內都仲有個衝力再衝，咁最後佢都真係破咗頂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咧就有啲似當日我所講嘅3968個形態，就係佢喺高位嘅阻力呢一度，就唔好睇呢度頂啦，即係要睇翻7月個頂啦，就叫做有啲阻力。咁聽日個最大機會嘅走勢會係點咧？可能開少少陰燭，就補翻少少個裂口。幾時先真係值得 call 咧？就係喺個裂口度可能出翻個陽燭，令到之後即係未必聽日後日啦，可能之後幾支燭啦，就令到支燭去翻今日收市嘅水平94個8毫半咧，即係呢啲咁嘅價位咧，就開始值得去再追翻 call 啦。咁所以如果想 call 舜宇光學嘅咧，又未必一定要今日就去追 call，但係又唔好喺今日就咁快去做淡住，因為今日 call 或者做淡咧都係一個50-50嘅遊戲嚟嘅啫。咁會唔會唔係十字星，有可能係陰燭咧咁樣？如果今日出陰燭嘅話咧，個分析方法咧同十字星係好似嘅，都係。就係咧，你當就算今日十字星同陰燭都好啦，只要聽日支陰燭唔係一嘢就收翻晒個裂口咧，都仲 OK 嘅。係啦，只要佢聽日支陰燭係補到少少裂口，但唔好補晒，而最好咧就仲係喺20天平均線樓上。咁其實件事咧就叫做同十字星個睇法係一樣。
嘅作現嘅，即係先至值博率會高啲啦。冇錯，但係即係最緊要就唔係今日就去做一個 action 咯。就一定係今日，只不過係話俾你聽個阻力其實就喺94個8毫半啦。咁我哋下一次就要睇到底佢可唔可以喺90到94個8毫半呢度橫行到做到個平台，而有攻得翻上去嘅，咁就可能相對地值 call 啦。哦，如果否則嘅話咧，佢就會繼續可能會倒跌翻落嚟，係啦，或者可能會變翻做一個區間嘅走勢。咁如果大家想搏一個好短線嘅盈利，咁我冇理由喺佢喺度發嚟發去嘅時候買㗎嘛。咁所以我就一定要喺佢發完出現咗一個好明顯嘅平台，咁就即係至少知道，例如呢啲位買嘅人全部喺呢啲位已經有 profit 啦。佢哋就會覺得個勢係好噶嘛，咁其實呢啲位係好多人已經係買咗貨噶嘛，呢幾個月就，咁點解呢一個位會有個壓力？就因為其實呢度嘅沽壓就開始出現緊啦，即係3月到5月嘅沽壓就已經出現緊啦。咁而6月到8月買咗貨嘅人，其實又未必會呢個 moment 再追貨啦。咁其實係吸引緊啲新嘅資金嚟。咁新嘅資金到底接唔接得晒呢一度買貨蟹咗嘅人，或者再早前買貨嘅人嘅貨咧？咁就要睇呢度個平台打得靚唔靚啦。咁所以嚟緊幾日，如果打到個平台，而個價又可以 keep 到喺90零蚊，唔好跌穿呢條20天平均線咧，咁就係一個好靚嘅換手嘅平台啦。我哋叫做咁。如果做咗一個咁樣換手嘅平台嘅時候咧，以我哋投機嘅心態嚟講，就你換完手最好就要浮現個價值啦。咁浮完個價值咧就要上翻去就要再突破啦。咁所以呢個就我自己個短期睇法。我見到有人話全部都冇運行快閃係啦，我頭先應該都有講過，就係唔好呢個 moment 最 call 住，我哋真係要等佢再跌翻穿先，係啦，即係我就唔係好信今日個彈嘅。我尋日其實尋晚彈完就覺得有少少 overshoot 就要平倉。咁係好唔好 put 翻佢落去咧？哇，其實呢一個係可以，但係就好高風險，真係好高風險，因為要好走到位嘅，同埋真係。其實咧，我今日都想講講就係個 RSI 喺20樓下呢一個水平嘅，因為恆指尋晚已經去到17啦嘛。咁其實可能好多人咧對 RSI 個理解就係30樓下可以買貨啦，但其實睇翻過往咁多次咧，其實 RSI 喺30樓下去做一個大跌嘅機會咧係更加大嘅。即係我有少少例子嘅，不過可能你要俾少少時間我揾一揾翻啊。係啊，即係我哋成日都，我哋啲平民成日都想講嘅咧，就係啲超買可以再超買啦。即係你跌得低過30，即係其實個買嘅動力真係好低下，即係沽嘅動力可能好強。咁呢啲我哋平民嘅理解啦。咁可能即係原來個數據上面咧都有嘢係可以引證到呢件事，即係 under 30可能其實即係輸落去嘅機會仲大過你搏反彈嘅機會嘅喎。冇錯。到底係點樣睇出嚟嘅咧？係啦，嗱，即係我例如我攞個股嚟睇啦，咁其實例如16號啦，叫做新鴻基地產啦，咁其實佢個 RSI 咧，嗱我再由前少少開始講翻個股仔啊，因為咧16號啦，咁佢個 RSI 咧，其實佢個1% 嘅 percentile 咧就係21.4嘅。咁咩叫做percentile 咧？percentile 叫做百分等級啦。咁其實就係講緊如果大家將恒生指數嘅升跌啦，諗做一個分佈圖。咁恒生指數每日升100點嘅機會率咧就應該好高噶嘛，即係如果咁多年以嚟大家睇就應該最多係升50到100點啦。咁跟住如果要升超過300點就越嚟越細機會，跌超過300點都越嚟越細機會噶嘛。咁如果將升跌呢一樣咁嘅範疇咧將佢個分佈咧擺咗一個圖咧，就會變成一個好似鐘形咁樣嘅動作啦，即係一個鐘咁樣啦，即係一個叫 bell shape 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叫做分佈圖嘅動作啦。咁 RSI 都一樣嘅，因為 RSI 係一個叫相對強弱嘅指標啊嘛。咁 RSI 最多出現嘅機會嘅地方係咩咧？就係50啦，其實就係。係啦，即係40到50啦。咁因為其實佢最多時間咧，隻股票咧就應該係40到50中間徘徊嘅。因為你只要嗰個大市咧冇趨勢，即係冇一個好極端嘅狀況咧，就會出現喺40到50中間嘅。咁相對地，如果 RSI 高過70咧，就係一個好細嘅機會率；或者 RSI 細過30咧，都叫做一個好細嘅機會率。咁但係其實大家都淨係口噏話30同70係一個好細嘅機會率，但其實有幾細咧係冇人知㗎嘛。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統計學去睇到，其實30同70咧係幾細嘅機會率啦。嗱，我舉個例子啊，例如1號長和咁樣啦，佢 RSI 咧佢細過30嘅機會率咧，其實有5% 嘅。但調翻轉佢大過70嘅機會率咧，佢大過70嘅機會率咧都係5% 嘅。咁所以對佢嚟講，如果你攞30同70嚟做買賣咧，你就有5% 嘅機會會贏到。咁但係
5% 係咪代表好高咧？其實唔係嘅，即係你當例如00年到而家有4000幾個交易日啦，佢5%即係你有200幾日。咁例如我30嘅時候我就即刻買咗，我一路捱，我隨時都有可能10幾日要捱嘅喎。咁如果以投機嘅心態嚟講，我呢10幾日可能其實就會跌咗好多啦。咁我又講翻例如16號啦。16號啦，佢細過30嘅機會率咧，其實都有大概5.5% 左右嘅。咁例如我如果一見到30嘅時候，一見到低過30嘅時候，我就買貨。例如我8月12號就買貨，15年8月12號就買貨。我可能碌到落去最底係去到9月7號，我係捱咗半個月。我都未去到個底，而如果8月12號就買貨嘅時候咧，我可能買貨個位咧就會係113蚊，我碌到落個底嘅時候係93蚊，足足係輸咗20蚊，輸咗2成。咁所以其實你話 RSI 30係咪一個好好用嘅指標咧？你只能夠記住 RSI 30對16號嚟講咧係一個5% 嘅機會率嘅勝算嘅啫。咁如果有啲股份就仲過分嘅，即係可能例如我當17號咁樣啦，佢 RSI 其實就經常性地細過30嘅，佢細過30嘅機會率有幾多咧？係已經有接近差唔多大概8-9% 左右添。咁其實隻股唔同㗎喎。冇錯，所以其實如果用 RSI 實情上咧，係應該要隻股個別去做分析嘅。就唔係劃一30嘅。冇錯，嗱，因為我舉個好直白嘅例子，可能你就會覺得啊，都係喎，例如3號煤氣咁，其實有幾可會大跌啊？又或者好似66地鐵有幾可會真係出現好似地產股咁樣嘅大跌咧？即係所以 RSI 一般嚟講係高啲嘅，即係高過50%高啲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例如3號可能真係一跌過30咧，就值得買嘅喎。咁但對於17號嚟講，其實一跌低過30係咪值得買咧？其實唔係嘅喎。哇，好勁喎！中華煤氣而家26喎，但係你係咪睇14日㗎？我係睇14日嘅，14日嘅。咁其實中華煤氣咧真係比較安全嘅 RSI 咧都可以去到20嘅，可以20先買嘅，係啦，即係一個諗法嚟嘅啫，係啦。咁而如果例如16號啦，咁例如佢去到 RSI 去到20都好啦，其實佢個收市價106蚊，嚟到佢真正嘅底部94蚊，其實中間係仲有成10蚊嘅差距。咁所以其實呢件事就係 RSI 去到低，唔代表佢唔可以再低。如果以 RSI 去做一個操作嘅時候，一定要配合幾樣其他嘅指標去做。咁其中一個可以揀嘅就 RSI 嘅 failure range 啦，即係其實叫做背馳咁樣啦。咁呢度就做咗一個底背馳啦。咁所以15年嗰下先至彈啦。咁如果而家見得到咧，其實真係你話我哋要去做一個操作啦，去買個大市或者去咩嘢都好啦。你話如果要去 put 啦，其實而家雖然恒生指數去 RSI 已經去到20，但都仲有一個可以 put 嘅空間嘅。咁但就要小心啦，因為佢一彈嘅時候，例如佢都係26號做翻個例子，就佢由低位一彈咧，係可以彈到10蚊上嚟。咁其實對於佢嚟講，差唔多有1成。如果以恒指嘅話咧，其實佢呢啲RSI 極低嘅反彈咧，係可以一日夾1000點嘅。咁所以如果今日去做淡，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反而雖然有少少違反人性啦，但係仲值博㗎。仲值博過仲值博今日去 call 㗎，其實。明白，要即刻俾個考驗你嚇。我知道呢個有個藍籌咧，就個 RSI 咧超平嘅，就係2388。即係唔知11.2到嘅啫喎，咁咧嗱，有位朋友 Danny 就問咧，隻2388點解跌咁多啦？你有冇數啊嚇？咁佢問你咧，有唔有得過嘅？其實咧就2388咧，我就真係自己就解釋咧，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有啲嘅，就係因為佢坐住好多人民幣嘅，咁啊人民幣業務比較多啲啦。早嗰排人民幣跌得咁傷咧，其實可能對佢都有啲影響。咁同埋咧，佢喺香港又都有好多即係資產啦，咁本地嘅經濟唔好啦嚇，亦都可能受到外貿嘅影響。咁呢一個可能又反映咗喺呢個即係股價身上啦。咁仲有個按揭業務啦，咁啊驚個樓市而家即係可能都比較高啦咁樣，咁唔知會唔會影響嚟緊按揭業務嘅情況？個拆息啊等等都有影響啦。好啦，技術上邊咁 RSI 有冇啲咩啟示咧？嗱，本身 RSI 咧，其實如果2388嚟講啦，睇翻佢過往嘅話咧，佢其實只有少過1% 嘅機會率咧，係會低過24嘅啫個 RSI。咁而家佢去到13.0幾，係啦，好過分，係好過分嘅一件事嚟嘅。
咁但係咧，大家就要諗，其實買2388本身嗰個諗法係點先？因為我相信買2388嘅人多數都唔係炒㗎啦，都係諗住收息嘅。我哋啲老餅係。咁其實係好嘅，呢隻一路以嚟佢本身都好好。咁但係好明顯大家係擔心，如果有啲咩外壞帳啦，首先如果樓市出現問題，佢要bad debt 啦，又或者佢可能出現咗人民幣嘅一啲問題啦，令到佢個利潤減少嘅時候咧，佢派息會唔會減少？咁如果減少嘅時候，其實本身我哋一路預，例如每年都會收3厘嘅，可能突然間今年變翻2厘，咁個股價上面就要有翻個反應啦。咁所以其實就好恐慌性地，大家一窩蜂咧就覺得呢樣嘢做就嗱嗱聲沽咗先算。咁如果而家呢個 moment 咧想買嚟炒咧，咁其實我又覺得都好多選擇啊，即係又唔一定要炒呢隻啊。咁如果想攞呢隻嚟收息嘅話咧，我自己會覺得啊，我會再俾多個 buffer 自己。我會考慮用 short put 去接呢隻貨嘅。咁但係即係我先解釋下 short put 係咩啦。咁 short put 就即係沽出一張認沽期權啦。咁認沽期權就即係可以俾人喺某個價位去沽到呢隻貨。例如我當而家2388係25蚊嘅，25個7嘅。咁其實如果我一張25蚊嘅認沽期權咧，就即係有啲咩事冬瓜豆腐，就算間行假設執笠都好啦，嗰個本身有貨嘅人都可以25蚊俾貨俾你買咗呢張short 咗呢張認沽期權，即係嘅人去接貨嘅。咁如果我哋去沽出一張認沽期權嘅時候，我就一定要接貨㗎啦，無論間行仲存唔存在都好。咁所以你話去到呢個 RSI 個低水平啦，雖然好吸引，咁但係如果我今日再去買貨，就會發生頭先16號嘅例子，就我買咗貨都仲有機會可能碌多1成，又或者幾多落嚟。咁但係有幾樣個好處就係，因為而家個市況好恐慌，呢隻股票本身個波幅亦都大咗，就令到一啲價外嘅認沽期權咧都變得相對有價值。咁所以我如果而家去沽出一張24蚊嘅認沽期權，我都可能仲有幾毫子嘅息可以收到。咁如果佢真係跌到24蚊，咁其實我都仲抵啊！即係比而家嚟講，我都叫做再平多1蚊、1個7、2蚊到，其實都係差唔多1成嘅水位。咁所以如果以一個好短期嘅操作，哇其實有冇貨對我嚟講唔係好重要嘅啫，我都係想收下息嘅啫。咁其實而家呢一個動作就即係呢個機會咧，就幾值得去沽出一張認沽期權去接2388呢一件貨。咁我就未實際睇佢嗰個今日嗰個期權金有幾多啦。咁但係我估計啦，今日24蚊期權金咧，都係會有得收嘅。咁我認同嘅中銀嘅圖係真係好核突嘅，係真係唔靚嘅。所以我其實如果以搏反彈嚟講咧，我都未必會搏佢嘅。咁但係如果我以接貨嚟講，我其實係搏佢唔到24蚊啫。咁如果真係到24蚊，其實我都覺得如果因為我如果嚟估8月底嘅期權出嚟啦，咁仲有一個因素就係時間啦，因為今日已經8月14號啦。咁如果我去到8月27、8號結算啦，我唔記得實際個日子，咁其實都係得翻可能唔夠10個交易日。咁如果呢10個交易日佢都可以跌到1成嘅，咁我其實都唔怕接啦。咁如果跌唔到1成，跌唔到落去24蚊嘅話，咁我都叫做袋咗個期權金啦。咁所以同埋就係佢呢啲咁核突嘅圖咧，通常咧唔會整個 V 彈嘅，即係唔好期望佢突然間上翻30蚊嘅。佢就算彈咧，可能都係彈翻1-2蚊，然之後就做一個平台。咁做一個平台就即係又係攞翻16號我15年嗰個例子，咁就會大家可能會清楚少少。你預佢就算反彈啦，都可能會係呢一種咁樣嘅彈法嚟嘅，即係嗱，好似呢啲咁樣去彈完啦，都係一個平台式嘅走勢。呢啲都當係 V 彈咗。V 彈呢個就比較勁少少啦。我再褪呢度少少。嗱呢隻咧，呢隻 RSI 極低嘅彈法咧，彈完都係一種平台式嘅走勢。即係佢會唔會一窩蜂咁碌落去咧？又唔會。但你又可唔可以期望佢彈翻嚟去16號去個當日可唔可以由90蚊彈翻上83蚊？其實冇乜可能。咁但係你話如果彈翻1成咁樣上去，其實係有可能㗎嘛。咁如果我當24蚊接咗貨，佢彈翻上去25蚊、26蚊打橫行咧，對於我去做一張 short put 嚟講咧，我已經賺咗時間值。因為已經唔會掂到24蚊。如果真係好不幸地，我8月廿幾我真係接咗貨24蚊接貨啦，佢彈翻上嚟25、6蚊做個平台咧，其實都要 close 呢條 trade 㗎啦。因為你搏佢彈嗰一個即係呢一下嘅反應咧，已經反映咗啦嘛。
咁如果你話呢度再駁翻上去130蚊，就另一個故仔，另一個分析方法㗎啦。咁所以我哋好微觀嚟講就係張圖係核突，各方面都好核突，所有嘢都好差。咁但係我如果做 short put， 我例如我跌到呢啲水平，我再去做一張90蚊嘅 short put， 可能因為嗰陣時其實如果我冇記錯啊，90蚊甚至乎80幾蚊嘅16號 short put 咧，都係有期權金嘅。咁套翻起今日例子，其實2388。係，如果你 short 24蚊，甚至乎我唔知23蚊有冇啦，23蚊都有期權金嘅話咧，係絕對值得去開呢啲咁價外嘅一啲期權去做 short put。但係大家要記住，做 short put 一定係要前提係自己要有足夠嘅財力去接貨，即係唔好去做 short 空即係唔好做空頭嘅 short put，即係自己明明冇咁多錢，但你就做到盡，博佢唔到24蚊，因為1到24蚊，你真係要抬錢接貨嘅。咁所以呢個就要小心啦，大家就好明白。或者係呢個係可能嘅技巧、技術上邊或者個知識上邊，我哋比較高啲啦嚇。咁但係咧就即係好多人朋友都提到，即係中文個圖咧真係好鬼核突嘅，真係好核突。係。好啦，另外咧，我見到有個朋友咧就係想問，睇下有冇時間先啊。有個朋友想問就1299喎，因為咧其實個市咧雖然咧就升幅顯著收窄，但係都唔及就1299，所以佢已經係倒跌緊啦。係。咁呢一個咧就係已經係咪即係發生咗我哋嘅擔心咧？就係即係其實個金色都係高開噶嘛。佢已經係出咗支陰燭咧。係啊，出咗支陰燭啊，但係佢仲好啊，佢都仲未跌穿其實佢又未咁慘嘅，佢都未跌穿8月6號嘅低位，其實係啦，即係我覺得跌穿咗先啦。即係如果佢真係跌穿到去到70蚊，我都係會即係兩手準備啦。我都會再 short 完少少嘅 put， 咁另一方面我就到時睇下技術走勢會，我都會 short put 㗎，我都會㗎，係啊，即係有啲我其實直情已經 short 咗添，即係好似例如17號，我已經 short 咗8個幾嗰啲 put 咁樣㗎啦。而家佢已經即係17號已經跌到12個幾 RSI， 我其實就已經 short 到8蚊嗰啲我都仲有，跟住其實有啲唔好話呢啲咁慘，地鐵都仲抵 short 㗎，即係如果我 short 到可能43蚊都仲有期權金可以收到㗎，都 OK 㗎。咁其實地鐵去 RSI 都叫做唔算好低，咁但係我就覺得佢都跌得比較反應得比較過分，咁我都 short 咗少少呢啲咁樣嘅 put 嘅都。其實 short put 咧其實就係準備接貨，方向係睇好嘅。係啦，因為係啦，即係因為我哋未必會個個都好明白啦。冇錯，我都唔係好熟嘅，不過我就斷估你 short 同埋 put 即係負得正。係啦，冇錯，係啦，係咁樣。係啊，好，咁我哋咧就睇多隻咧嗱因為咧嚟1717同埋788都有朋友想問嘅，不過我哋時間關係就應該淨係答到一隻，你會想講邊隻？因為如果係我嚟答1717先啦。哇，好慘啊！佢咧其實咧就公布咗個業績嘅，咁業績之後咧，可能大家都係相當嘅失望啦嚇。佢嘅中期盈利咧跌咗2成嘅，咁啊唔派中期息啦。其實咧佢同期嘅個收入咧係增長2成1嘅喎，咁即係要睇翻份業績點解佢個收入增長2成1，但係個純利咧就跌咗超過2成。嗱，咁個股價咧而家就跌咗超過7%嘅，去到11個4毫8。咁好多朋友咧之前咧，因為你知你有一輪咧就炒嗰啲奶品啦嚇，即係佢同隻蒙牛一齊升上嚟㗎嘛。咁其實咧就過去1個月咧個股價已經累積跌咗好多㗎啦。但最近咧就業績公佈之前咧就唔係好跌嘅。咁而家今日跌咁多，咁點算好咧？咦，佢有盈喜添喎，係咪啊？咦，有冇盈喜咯？有冇？技術分析嚟講咧，佢係真係應該要止蝕咗先嘅，即係本身啦，去幅圖啦，其實佢喺高位度做咗平台，你話呢啲位唔止蝕，都仲接受到，因為你估佢個平台會即係去到7月29號都唔止蝕，都仲接受到，因為你話去到個平台度可能有支持，咁但係其實去到我當8月2號，其實個平台都已經正式跌穿咗啦，都已經要止蝕啦。雖然離個高位有啲遠，咁好咯喎，去到今日咧，點解我特登想提咧？就係咧，因為呢一種咧係一個好典型嘅技術陷阱嚟嘅，就係我跌到去某個位，跟住開始做個平台啦，咁大家咧就會成日幻想咧另一邊咧係會出現另一個平台，然之後做個U 底咁樣上咗去嘅。咁但係呢一種咁樣嘅諗法咧，就成日都會令到我哋踩到陷阱。特別係今日咁樣去再嚟跌多個7%，咁其實已經跌穿咗呢個所謂嘅平底㗎啦。咁其實技術走勢嚟講，你呢度唔走，之後唔走，跟住去到今日咧，點都要走㗎啦。因為你嗰個走勢係已經完全破壞晒，即係。就算輸幾多都好啦，你呢隻單一嚟睇咧，都已經要撤退㗎啦。咁所以其實我就特登想講呢隻就，因為佢技術形態嚟講，就真係要走咯。其實要走係因為你覺得佢下邊個下跌空間更大，係啦，更大。同埋短期內佢都唔會翻上去嘅時候，我做乜要去
利用呢個機會去博一隻明知短期唔會翻上去嘅嘢咧？因為1年之後、10年之後嘅嘢其實好難估啊嘛。咁但係我至少知道我未來1個月呢一隻我唔會翻上去，我就冇需要去揸住啦。特別係呢隻相對咁多隻股份嚟講都仲叫高位，咁我其實絕對有換馬空間。咁我做乜唔止蝕走咗佢咧？係啊，因為咧其實呢位朋友14個幾買嘅，都有即係都捱緊都幾多下，就買咗5000股，咁就所以即係阿 Alan 嘅建議都係要止蝕㗎啦。其實咧，佢而家倒退2成咧，佢嗰個所謂盈喜咧，7月31號發嗰個盈喜咧，其實你盈喜盈警都得㗎，叫佢，因為佢係估計嘅核心盈利增長6.4%，咁但係咧其實個股東應佔利潤即係個純利咧，係嗰陣時已經講咗係會減少2成㗎啦，咁所以其實佢係一致嘅，就冇話嗰個盈喜係假嘅，都唔係。即係當年大家可能當日就大家就見到哇個核心盈利增長6成幾，哇大家 expectation 就好高啦。點知點解出到嚟原來佢純利係跌2成嘅？咁啊到底中間嗰個係一啲乜嘢金融虧損即係所造成咧？咁就要再研究下佢真正嗰個中期業績啦。嗱，原來我哋都仲有少少時間，Ella，我不如就搭單問埋隻788啦，好嘛？因為788咧，其實上個禮拜咧都係話公佈咗個季績咧都係 OK 嘅，上半年純利增長咧超過1倍啦。咁但係之後咧，我哋又唔知算唔算係幻想咧？你成日話我哋幻想噶嘛？咁我就諗緊係咪過九都係一個幻想咧？即係因為佢業績之後咧，其實都係過九上落，即係幾先上落，又唔係話跌得好多。咁而家佢喺度做緊啲咩咧？係咪捉緊平台㗎？其實佢都唔算叫做捉緊平台嘅，佢反而個趨勢係明顯向下，但係佢就未跟住個大市落啫。咁我自己就覺得。佢已經叫做相對地強勢㗎啦，即係一嚟已經唔係好受中美貿易戰影響啦，咁二嚟佢其實大家都憧憬佢個未來，其實都冇乜人會沽貨，同埋喺呢個 moment 又真係冇乜概念可以揸嘅，咁所以變咗佢叫做跌遲咗嘅。咁但跌遲咗有個影響，因為我成日都認住會有個第二次衝擊㗎嘛，要追跌嘅。咁如果真係出現第二次衝擊嘅時候咧，其實一啲微跌嘅股份就會追跌晒啦。咁呢一個就其實其中一隻最微跌嘅股份。咁如果你話到最後連呢隻都洗埋倉嘅時候，我就覺得真係差唔多叫做見底。咁但如果而家仲有貨又未洗倉，咁無謂搏啦，我就覺得無謂搏啦。咁同埋相對地佢唔叫做特別。即係唔叫做特別有個明顯嘅底部咯。但係佢呢位朋友已經買咗嘅1個8毫9，即係其實現價啦。咁佢就即係我估佢想揸落去嘅。咁佢就想問上望幾多可以減磅？上望幾多可以減磅？即係升多啲咧，就可能先至只賺咗。咁睇你要到睇捱到幾多價喎？其實真係，因為我當如果第二次衝擊啦，唔知嗰位朋友接唔接受到佢去落翻1個7毫幾呢啲水平先？會唔會先升咗先咧？都冇乜機會啦。都我自己覺得問啲啫，係啦，即係因為佢冇個好明顯嘅上升動力出現到，即係佢咁樣嚟，即係咁樣行法，然之後佢而家都叫做仲未升穿保力加通道個中軸。咁其實我最簡單去分升跌先啦。咁其實保力加中軸上面就你當佢升勢啦，下面就一個跌勢啦。咁如果佢喺下面，其實就算彈到盡，佢都係20天平均線嘅阻力。咁其實都係2蚊度，即係1毫子。咁我又覺得都未必會彈到1毫子咁多添。咁所以我就覺得佢可能先落後上。咁同埋我哋預最壞情況啦。即係如果自己接受到落到1個7毫幾都唔怕嘅，咁其實就當然可以落到1個7毫幾再加貨，然之後再上翻去啦。咁但如果你話唔係喎，去到1個7毫幾，其實我心驚膽跳，同埋到時1個7毫幾，大家要記住，唔係而家咁樣歌舞升平嘅咯，即係一定會再有一啲恐怖啲嘅事，令到大家可以覺得世界末日。咁所以我又覺得喺嗰個 moment 仲可唔可以保持到咁冷靜咧？咁所以首先要問自己有冇咁嘅財政能力去持有同埋到時加貨。咁如果唔得嘅話咧，咁會唔會考慮減咗磅先，又或者提供翻啲流動性俾自己，等到時自己多個選擇咯。係好明白，咁就最好而家即係風頭火勢咧，即係個世界立亂咧，都係擺多啲錢喺個身咧，就傍身會穩陣啲。我雖然就個市咧，今朝早好似就貌似就回穩翻，但我哋都要唔能夠太掉以輕心㗎嚇。咁啊而家就升緊咧，大概190點到啦，25400嘅都係從高位咧就縮翻啲㗎啦。唔該晒 Alan 啦，好詳細嘅分析㗎，好唔好？下次再揾你幫手再傾多啲股份，好唔好？咁啊今日暫時係咁先，聽日見，拜拜。拜拜。